佢係30塊股。所以梗有好多紅心壯士想搞啊，但係我覺得佢虧錢。賺少啲咯，咪而家應該有機會蝕錢啊！大佬打嗰場打咁長，係咯。夠人哋嗰啲自建廠喺嗰邊鬥啫，係咯。係啊，我哋嗰啲風水嘅啲講到係好誇張，有效幾水晶台到2000蚊都係買啊！係咯，喂，我賣首飾我毛利率都有50%啦，佢同我講話佢賣包圍嘅得30%利潤啊，我心諗係黐線。係啊，得30%利潤啊！佢話以前好好利潤嘅喺嗰。